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早排出街食飯呢，食咗一碟黑椒牛仔骨啊，食咗落去呢，真係有啲驚嚇，因為又貴又韌，仲有一大陣嘅鬆肉粉味道啊。所以今集呢，即刻呢就有感而發啦，要分享一道醒腦醒胃，唔落鬆肉粉醃製都一樣咁軟腍，味道呢會更加自然獨特同埋滋味嘅紅燒牛仔骨俾大家噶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真係有我講得咁獨特美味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留言俾我，分享下你哋嘅試食後感受啦。嚟到超市咧，第一時間梗係買咗啲靚嘅牛仔骨先啦。咁揀牛仔骨咧，最緊要就係揀翻啲硬均均嘅，千祈唔好揀啲有輕微嘅溶雪噶。因為咧，只要有輕微嘅溶雪咧，佢好容易咧就嗰啲位咧會黑咗噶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就揀佢嘅完整度，睇下有冇啲散咗嘅跡象啦。同埋咧就揀翻啲少啲肥膏嘅，咁就會多啲肉食。咁最好就梗係睇埋佢嘅花紋啦，越係平均嘅花紋咧，咬落去就會越係腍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嗱，咁呢度買到翻嚟，大概係1磅多丁咁多嘅 Angus 啦，安格斯牛仔骨，總共咧我就買咗4排嘅。呢啲咁嘅急凍貨原本咪硬均均嘅，我放喺個雪櫃度，大概2個鐘頭度咧，已經係去到呢一個狀態噶啦，即係咧就唔需要話浸水咁樣樣嘅。咁其實好多時候中餐處理牛肉咧就好中意受水嘅，咁點解咧？可以令到佢啲肉質咧更加鬆軟啊！但係如果你買得 Angus 呢啲名咧，我哋主要都係想食翻佢嘅牛味，所以咧一般嚟講，我哋盡可能咧，雖然佢係急凍，我哋都唔好揾啲鹽水去浸佢，咁樣咧就可以保留翻佢嘅牛嘅味道啦。雖然就已經係解好晒凍啦，但係我哋都要洗佢噶嘛，我哋就都係要揾翻啲薄薄嘅鹽水，咁啊落翻1-2個茶羹落去啦，咁就洗一洗佢。咁啊輕輕洗一洗佢表面嗰啲嘢就 O K 嘅啦，因為咧其實佢戒機啊嗰個工序咧，急凍有好多工序咧，都需要我哋去洗得乾乾淨淨咯。咁啊輕輕洗一洗個表面嘅啫，就唔使話浸得佢咁耐。洗完我哋就隔翻起晒水佢。洗乾淨嘅牛仔骨，你會見到佢都仲係保持住紅色嘅，因為咧我哋唔係話浸鹽水浸好耐啊嘛。如果你浸得耐嘅話咧，佢呢啲顏色咧就會變成灰灰白白嘅顏色噶啦，同埋亦都會個牛味咧相對地減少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佢所有嘅水分都印乾晒佢，印乾晒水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一睇佢呢一度有冇條筋啦。咁越係咧有啲粗身啲、厚身啲嘅筋咧，我哋就要喺筋嘅呢一個位置輕輕 cut 斷佢。咁點解咧？就係驚佢咧一煎嘅時候咧會縮埋一齊，咁樣咧就會比較難煎。所以咧我哋可以喺條筋嗰度 cut 一 cut， 咁樣咧就會容易食啲，同埋會容易煎啲嘅。咁同埋啦，如果大家中意食牛仔骨嗰個筋咧，不妨揾把鉸剪咧喺呢啲咁嘅牛仔骨隔離呢啲筋位咧，輕輕界一界佢，又或者揾把刀咁樣係輕輕界一界佢。咁樣咧你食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食好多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全部都一開3啊。OK 嗱，雖然咧佢有啲位咧會咁樣樣黐住分開嘅，咁我哋唔緊要嘅，咁咪散少少咯。因為我哋唔係話攞嚟表演啊嘛，我哋自己食啫嘛。但係咧，如果有啲牛仔骨薄身啲嘅，你又覺得呢啲筋咧唔係咁粗筋嘅，就可以唔使去 cut 佢都 OK。如果太過肥嘅，咪除飛一飛佢咯。咁但係呢啲膏咧，呢一條膏咧，我就會留起佢嘅，一陣先至攞嚟開鑊用。嗱，呢啲位咧，如果你話好厚肉啊，驚佢好鞋口嘅，咪將佢鬆一鬆佢咯。因為基本上咧，你啲急凍牛仔骨仲要係 Angus 咧，都唔會話好韌身嘅。嗱，我哋輕輕鬆一鬆佢就 O K 嘅。輕輕拍一拍佢啦，揾個刀背。OK， 嗱咁就搞掂晒㗎啦呢一 part。改好咧，就到醃肉嘅時候啦。咁啊牛啊最夾呢個黑椒啦，或者如果冇黑椒咪落胡椒啦。嗱，我哋落半個茶羹度啦呢一度。OK， 嗱跟住咧鹽都好緊要啊！我推介大家用呢一隻味之素味鹽啊，呢隻有啲味道得嚟嘅鹽啦。總括嚟講，咁啊落翻些少落去。如果冇味鹽嘅，落翻少少鹽，因為佢好夾呢一個牛仔骨㗎。嗱，到最後咧，我哋撈咗呢個嘢先。撈勻咗先落一啲嘅
結塌塌嘅溶質咧，咁樣你會容易啲去醃佢，更加上係均勻啦醃佢。OK， 嗱最好就係戴翻對手套嚟做啦，一路醃佢嘅時候，盡可能咪按摩下啲肉，咁你啲肉咧就更加鬆化咯。撈勻咗個味鹽同埋黑椒之後咧，我哋先至落翻個純蛋黃落去。咁純蛋黃嘅作用係咩嘢咧？就係可以令到佢個顏色咧更加靚，同埋咧個味道會更加香嘅。即刻啲肉咧都特別係色澤係靚好多。但係如果你相反咧落咗蛋黃同佢一齊撈咧，就會難啲均勻咯。雞蛋黃都撈勻埋之後咧，最後我哋先落翻些少嘅生油落去，封一封佢。咁啊，大概醃幾耐咧？醃15分鐘到就夠味噶啦。OK， 嗱咁啊撈勻晒啦，撈勻咗嘅狀態咧，大家要留意下，成塊肉咧都要好均勻，同埋咧個面頭攞陣油光咧會出咗嚟。咁你會見到佢唔會話好乾身嘅。嗱，我哋就咁擺喺雪櫃度雪住佢先，之後咧我哋再去準備埋其他嘢。咁記得呢一個狀態就好飽滿啦，同埋有光澤嘅，咁樣先至係好嘅醃料醃得勻循嘅做法啦。OK， 嗱咁樣嘅。醃好咗牛仔骨，我哋就要準備定呢一堆嘅材料。咁呢一度咧就有6粒嘅鮮冬菇。咁我哋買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一啲薄身啲，同埋咧就唔使咁大隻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煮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容易入味啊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要準備定呢一堆配菜啦。開鑊用我哋用蒜片同埋少少嘅薑絲，甘筍片咧就要嚟做翻個顏色嘅啫。最好咧就切翻厚些少啦，大概3-4mm 到，咁樣咧做出嚟就會靚仔啲。同埋呢一個啦，想我哋咧醒目啲咧，我哋要食翻些少嘅銀杏，因為咧銀杏我哋比較少去食啊，所以就更加要得閒就要食下啦。咁銀杏咧，我呢度咧買咗一包，呢一包嘢4兩啦。咁我哋咧就一次過抌晒落去，你會見到呢個狀態嘅，有啲浮起咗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啲營養啊、啲水啊冇咁靚嗰啲就會浮起咗嘅銀杏啦。咁我哋揀咗出嚟之後咧，我一陣咧就要將佢全部去殼再去衣，咁樣咧我哋食起上嚟咧就會更加醒目啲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一定要準備定呢一支啊，咩嚟㗎？呢一支咧就叫做臘桂，成道菜嗰個香味啊就係靠晒佢啊，食起嚟咧就個味道會更加出㗎。準備好材料，我哋就加埋呢一個芡汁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包細包裝嘅上湯啦，即係雞湯。我哋想佢有少少辣，咁我哋就用豆瓣醬嚟去做呢個辣味，咁就冇咁寡，就會開胃。咁約莫啦就2個大茶匙啊。想佢味道厚身啲得嚟咧，又有啲天然好味嘅感覺咧，我哋落真正嘅蜜糖，約莫係1個湯羹。咁做出嚟嘅顏色咧會更加靚，個甜味咧亦都會更加自然。之後我哋落翻少少嘅生抽就可以啦。咁啊約莫咧大概係半個湯羹到去1個湯羹度啦，寧願淡啲都好過鹹啊。因為咧我哋醃嗰陣時咧都落咗啲鹽啊、黑椒落去，所以我哋落大半個生抽就好啦。最後咧呢個好緊要啊，就係天然嘅檸檬味。咁啊約莫啦，千祈唔好有核喺裏邊喎。咁我哋約莫咧大概咧就擠翻佢。嗱，我陣隔翻啲核啊。咁啊大概1個茶匙到2個茶匙到，咁啊成件事咧就冇咁漏，同埋會開胃好多噶啦。攪勻咗之後，試翻啱個味咧，就有少少辣啦、少少甜啦、少少酸啦，乜嘢味都少少，咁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話鹹。煮汁都準備埋咧，我哋就準備埋翻一個生粉水啦，約莫就2個茶羹到啦。咁啊自己因翻啦呢條數，咁啊輕輕準備定嘅啫。OK， 嗱準備好晒噶啦，埋爐噶啦。好啦，到咗埋爐嘅第一個步驟，我哋梗係煲翻煲滾水啦。之後咧就要將呢啲冬菇啦，同埋啲甘筍咧都抌晒落去先。仲有呢個銀杏啦，都放晒入去。咁飛一飛水，咁飛水咧其實都唔係淨係飛水嘅，要烚5分鐘左右啦，烚到佢緊全熟。咁個作用咧就可以確保啲銀杏咧絕對係夠熟啦，同埋啲所有食材咧個煮入味嘅時間咧都會比較容易入味嘅，因為佢熟咗嘅纖維咧就已經破壞晒變咗熟，就會容易入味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就先烚咗5分鐘，烚到全熟先啦。同埋咧，大家記得咧銀杏啊本身咧有輕微嘅毒素嘅，咁所以我哋要更加上係確保佢全熟啦。烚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揾隻匙羹
輕輕幫啲冬菇咧就撳一撳啲水分出嚟。如果有心機啲嘅話咧，不妨揾翻條毛巾印乾晒水，咁個芡汁嘅味道咧就更加準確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時候煎咗啲牛仔骨先啦，咁就落翻少少油啦。咁啊少少油就 O K，因為我哋有秘密武器。咁啊秘密武器咧就係呢一個牛仔骨油啊，咁啊落去一齊爆啦，爆多啲，爆耐少少，等佢出下油先。咁啊用個細火 O K。咁啊爆到佢啦，攣公蝦米啦，有金黃色同埋聞到啲牛嘅油就 O K 噶啦。咁啊由得佢繼續喺度爆啦，喺度自爆啦，咁啊抌下啲牛仔骨落去咯。咁我哋煎香咗佢兩邊，直到咧佢兩邊啲牛仔骨咧都有啲金黃色咧，咁就 O K 啦。最緊要係攞個色嘅啫，其實。同埋咧落咗雞蛋黃去醃咧，而家煎落去咧都會聞到個蛋香味。所以醃嘅時候咧，呢一點係都幾重要啊！你要做得佢香口靚色嘅話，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咁啊，起碼咧都煎到佢有呢啲咁嘅黑黑地咧、啡啡黃黃呢啲色咁啊 OK。咁我哋一陣仲要去燜佢啊嘛，香到不得了，真係大家中意食牛嘅朋友記得一定要試下。咁啊喺出邊咧，你知道嗰啲餐廳食肆，你食個牛仔骨啊，你唔好理佢日本翻韓唔韓國啊，都已經60零蚊嘅 course， 你根本冇可能做到啊！所以大家有時間嘅不妨試下屋企自己整下呢啲牛仔骨嚟食啦。OK， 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，兩邊都會煎到香晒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能撳落去咧，會覺得佢硬硬地喎，叻仔，你又冇落鬆肉粉，淨係打幾刀夾，會唔會好韌啊？其實唔緊要，因為我哋仲要燜㗎嘛，所以咧你就算醃得佢唔夠鬆化咧，都冇問題啊！最緊要我哋煎咧，就煎到佢兩邊都有少少啡啡黃黃呢啲咁嘅色咧，咁就可以起得噶啦。嗱，咁起完之後咧，記得咧就將啲油咧就隔翻起晒啲油，以免嗰個芡汁咧太過肥膩啊。雖然我哋個芡汁有晒檸檬汁已經夠晒正，但係盡可能都唔好有咁多油啦，係咪？健康啲啊嘛，呢嚿油咧就可以抌得噶啦，唔要噶啦。好啦，呢次我哋重新開過隻鑊，俾翻些少油啦。咁點解咧唔用翻頭先啲牛油分兩次落咧？因為呢啲牛油咧越爆落去咧越多黑點嘅，即係啲油咧會濁啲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重新用翻生油嚟起鑊啦。之後咧我哋就先爆咗啲蒜片同薑絲先。嗱，咁如果你啲薑絲係厚嘅話，就分翻次序啦。嗱，咁啊跟住咧，記得啊一落呢一個咁嘅桂皮落去咧，就要睇實佢，小心佢過火。如果擺得太耐咧，佢會有啲苦苦澀澀嘅味道啊。經驗話俾我聽，所有乾料啊、啲花椒、八角咧，你擺得佢越耐咧，就有啲苦澀嘅味道。所以我哋輕輕擺一爆佢咧，一般嚟講一抌落去，我而家10秒8秒已經聞到桂皮嘅香味啊！所以呢一個係靈魂嚟啊！嗱，咁我哋爆一爆香佢先。OK， 嗱，去到呢啲階段咧，唔使話去到金黃色嘅。咁我哋咧就落埋呢一啲冬菇啊、甘筍啊、行落啲落去爆一爆佢。咁啊輕輕過一過火啊，因為好多時候啲菜啊咩嘢都好啦，只要揾個鑊辣一辣佢咧，都會零舍香嘅。嗱，過一過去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個汁咧就可以煮一煮佢先嘅啦。咁啊攪一攪底啊，落埋落去啦，係啦。咁水滾咗咧，我哋較翻一個細火，輕輕煮咗佢5分鐘先。咁點解唔而家落埋啲牛仔骨落去一次過煮咧？因為呢啲菜咧入味嘅時間咧比較要長多少少啊，所以我哋咧先至煮咗呢啲菜類先啦。5分鐘。好啦，又過咗5分鐘，第一時間開嚟望下先啦。咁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佢咧都幾多水嘅，正常嚟講啊。如果你覺得佢少水嘅話，就即刻要加翻少水落去啊。因為每個人嗰個火力都唔同啊嘛，你可能用電磁爐個差距仲更加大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落埋啲牛仔骨落去啦。咁啊又係開翻大個火先，水滾起啊，我哋先計數。咁我哋就要煮多佢15分鐘。咁就調翻一個最細嘅火力嚟去煮佢，咁啊叫做燜啦。落晒啲牛仔骨落去之後咧，我哋要睇翻個水量，最基本咧都起碼要浸過呢啲牛仔骨嘅8-9成先至夠水分噶。嗱，咁你見到佢中間咧開始有啲滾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調翻一個最微弱嘅火力，冚蓋，咁就燜佢15分鐘，咁就掂噶啦。
好啦，又過咗15分鐘啦，即刻嚟揭曉睇下咩環境啦。哇，好香好香啊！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仲有些少嘅水分嘅，咁呢個時候咪啱晒啦。嗱，就係要呢一種水分啊，不多不少，咁你先至會有少少汁可以掛到上去啊嘛。嗱，咁呢度啦，我哋少少咁去落去啦，最好就分2、3次咁去落啦，咪開翻大些少落去。咁啊，推到佢結結地、貼地落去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你啲牛仔骨咧就可以食到呢一個汁嘅味道。嗱，你再唔係你可以兜一兜佢，睇下佢夠唔夠緊緻都得㗎。嗱，落少少都夠啦。OK，咁啊大功告成啦，可以上一碟㗎啦。如果你係想佢再腍啲啊，咪加多啲水啊啲嘢落去，燜多佢一陣咯。OK，嗱，咁我哋上埋碟俾大家睇啦。上埋碟呢一個紅燒牛仔骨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俾多些少銀杏啦。如果唔係撞啲色上嚟咧，就冇咁靚仔啊。嗱，同埋我哋煮嘅時候咧，最緊要細火啦，少啲即係唔好咁大火，一陣乾水就麻煩啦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呢啲牛仔骨夠唔夠腍咯喎。嗱，基本上咧你一扯就扯得開嘅。咁如果唔夠腍啊，咪加多少少水煮多陣咯。不過基本上咧跟住個方法做，15分鐘慢煮咧，一定腍噶啦，呢一個咁嘅厚度。OK， 嗱，希望大家咧中意今集嘅食譜啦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味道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支持下 One Man Band 嘅美食創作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反而我最中意食銀杏，真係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